個鐘。咩話？你介紹下你點專業法咧？或者我將你推介俾第二啲團體啊？哦，好啊，好啊。你點專業法啊？你講乜先？你點樣專業法啊？我可以咧喊啦、跪地啦、追車啦、跑步啦、尖叫啦、嗌啦、暈倒啦、送醫院咯。哇，好專業喎！真係聽起上嚟。係㗎，好專業㗎。我諗有好多第二啲團體會等緊你嘅。桂綸鎂都有請我去啊。係嘛？係啊 Top shot 嗰次啊。係啊，舊年6月啊。哦，真㗎？係啊，真係㗎。哦，點稱呼你啊？你咁特別嘅？我姓李㗎，你叫我李小姐得㗎啦。哦，李小姐。哦，咁你仲有啲乜嘢？冇啊，八卦下想聽下你有啲乜嘢專業嘅做咩話？專業 fans 嘅經驗啊，講嚟聽下。係啊，其實咧，我上次咧我都有去飛元朗嗰個活動㗎，我都有出席㗎，我都有嗌㗎，唔知你有冇留意到我咧？我都唔會識你咧，我都冇去。係，以後你要留意下咧，呢尖叫頻率特別高嘅就隱藏住專業身份嘅認證 fans 啊。哦，原來係咁樣。係啊。咁都冇錢你都嚟嘅嗰次。因為我想嚟八卦 face 咯。我想嚟八卦下 face 啊。所以我先至嚟應徵啫嘛，對佢有關心先至嚟應徵嘅啫嘛。哦，咁樣啊！我又八卦下，咁你平日你話你做過幫桂綸鎂做專業 fans 啊，咁收幾錢㗎？我話收桂綸鎂35嘅。35啊？咩為之35啊？係啊，跟住我嗰陣時啊，特登做咗6個鐘去啊，跟住佢都俾晒我㗎。即係點啊？即係6個鐘都計晒錢俾你？我唔係職業 fans 嚟㗎嘛，我可以早6個鐘頭去霸定位扮真嘅 fans 咁咯。哦，哇！真係辛苦你喎。錢啫嘛，係咪先？咁啊係揾2餐嗬。係啊，你睇下 Face 請唔請我，或者咩 Super Battle 啊嗰啲請唔請我咯？哦，咁啊，我又唔熟第二啲喎，不過我哋公司就都夠 fans 咯，而家暫時即係我哋又唔會做啲咁嘅古靈精怪嘅請人嚟嗌嘢，咁我又真係冇必要嘅，我覺得我哋暫時，或者你揾下第二啲公司啊，因為我知道有好多就嚟年尾你哋好多公開嘅，好多偶像可能都需要你哋去幫手噶嘛，咁你上網啊揾多啲唔同嘅電話逐間打下問下啦。咁我想問下你哋遲啲會唔會搞多啲新人嘅團體㗎？搞多啲新人嘅團體，咁你留意我哋Facebook 嘅公佈啊。因為我想應徵啊。係啊。咁到時你見到有咁嘅，需要啲人翻嚟撐場㗎嘛。哦。即係點樣？係啊。你想做明星係咪？你想做歌星？唔係做明星，係職業粉絲，呢個係一個職業。哦，係一個職業嚟㗎。係冇錯啦，即係好似幾錢一個月㗎？咁其實你哋咁樣做呢啲嘢。我話 part time 嘅，全職我話唔知，我話 part time 嘅。哦，咁你嗌一聲嚟聽下，俾我聽下，你嗌得有幾高音？哇！呢啲嘢梗係要臨場爆先啦，你又唔係請我，我要保護我嘅聲音啊嘛，係咪先？啊，咁你講得有道理喎。咁係啦。咁好啦，我都有嘢要忙緊啊，我都唔阻你咁耐啦，李小姐。祝你步步高升，揾多啲唔同嘅工作啦。有其他消息咁啦。咁係啦，咁如果有第二啲經理人問開有冇需要你哋嘅專業服務嘅話，我就留俾你個電話佢啦。拜拜。哦，唔該你，拜拜。